咁我翻我嗰度啦。咁我啲同學仔好踴躍啦，就錄咗佢哋嘅套拳。咁嗰啲套拳咧，佢哋我想大家睇一睇。嗱，我會播一次先嘅，跟住咧我哋大家我會傾下講解下啊，頭先應該留意啲咩啊，或者邊度要扣分啊。咁我而家咧就先播一套套拳啦。咁係打春字嘅。好，等等啦，得啦，好。好，同學仔咧就都好努力啦，咁打完套拳。咁頭先我哋咧當日比賽咧就係頭先個速度噶啦。喺個頭先個速度咧，大家就要係決定佢有啲咩做錯，嗰刻我哋就要撳噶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可以睇一睇啊。其實咧，通常咧會有啲咩錯，咁會唔會睇漏咗咧？或者係我都睇多咗咧？OK。咁我會咧將會每一個動作譬如有錯嘅動作咧，我都停一停，可以略略講一講嘅。OK，好，開始啦。咁可能佢個 walking stand，小朋友 walking stand，咁你其實可能睇到佢嘅成個 stand 個身啦、後腳啦、係冇蹬直啦。OK，手啱唔啱啦？呢啲位置嘅。好比較明顯啲咧，就係佢每一次打 walking stand 嗰個 middle section punch 嗰陣時，會見到個同學仔咧，佢個腳踭冇掂過地嘅啦。佢好多小朋友係有呢個情況嘅，咁可以留意下啦。咁佢打個拳啦，你會見到佢會有升起咗，可能跟住會去調節翻去middle section 嘅位置嘅。咁但係其實已經係一個唔正確嘅動作。咁你呢度可能1、2噶啦。好，其實跟住係一樣噶啦。所以如果你春字睇到好，咁我又想講啦。雖然佢背向我哋啊，而家背向我哋，咁我哋可能又睇唔到，佢手 OK，睇唔到手，但係其實好多時腳都仲睇到嘅。咁當同一時間做，咁唔可以話咁我睇唔到嘅。佢啲腳其實都唔嗰個 stand 嗰個闊係唔啱嘅。咁我哋呢度都要扣分啦。呢啲係啦，打拳嗰陣時，究竟佢夾啦，其實佢係咪打緊個 full face 成個膊頭啦？你好明顯就係佢都係有少少前後膊嘅。咁其實有同埋略都睇到佢嗰隻手未必係咁 middle section。如果有時喺背後咧，其實個裁判可以移側少少啊，扭少少頭啊，其實都會睇到嘅。好，啲一樣咧 L stand 啊 walking stand 其實都好多，係啦。好啦，就係 L stand 個 alignment 啱啱咧，好多時個 L stand 究竟個 foot position 嗰個 angle 啱啱咧，手啱啱咧，身啱啱咧，咁其實呢啲都係要扣分嘅位置嘅。咁手講過啦。好啦，咁春字大致上就可以，原來一個春字都可以扣咁多嘢嘅喎。原來一個動作可以睇到腳啦，個馬步嘅闊度啦、長度啦，有冇蹬直啊，好多嘢可以扣。好，咁我咧而家播第二套套拳啦，登人。咁呢套套拳咧就比較特別啲嘅。咁啦，呢個咧可能有0分嘅錯處，咁大家睇一睇先啊。好嗱，頭先睇完啦，咁我而家又係
每一個動作咧，我哋好快講解下啦。好，好，首先咧，同學仔佢係佢好有力喎，做個 L 聲，但係好多時同學仔冇做過 backward motion 喎，即係佢冇隻手冇拉後，然後去deliver。咁其實呢啲動作都係要扣分嘅。OK， 好嗱，尤其是 walking stand high section punch 啦，好容易睇到啦。頭先我哋講過個 alignment 啦，究竟佢隻手同隻腳係咪一條直，係咪超越咗，即係隻手嘅長度係咪超越咗隻腳咧？如果咁樣，咁個馬步咧就好明顯咧係一個細咗嘅馬步。咁呢啲都要扣分啦。好，跟住咧，我就想問下大家，呢個動作你究竟會俾0.2啊，即係會扣佢一個錯處啊，定係0分啊？好啦，同學咧就可能打一套拳，發現地下有錢，或者咧打一套拳有啲嘢吉到啊，咁你知個場地係公家噶嘛，可能有啲嘢勾住，咁小朋友我理一理隻腳先，我而家擺一擺隻腳喺度。好，咁我想問下啦，大家喺個情況底下，你哋覺得呢個係扣0.2啊，定係扣0分咧？好啦，我哋快啲啦。咁咧，其實呢個動作咧，佢係屬於一個0分嘅動作嘅。咁佢好明顯係加多咗部位㗎。呢個係一步嚟㗎，呢個已經係腳嘅一步啊。OK，咁冇辦法啦，可能小朋友突然間勾到刮到，咁記住啦，可能打套拳唔好話小朋友啦，任何情況見到呢個咧都要俾0分嘅，得唔得？大家好，咁頭先講咁我哋繼續去啦，咁呢啲講過晒㗎啦，好啦，好咁翹手錯咗啦，咁walking stand 嘅頭先low block 翹手，咁 high section 唔係好標準啦，咁呢啲都要睇嘅，睇下佢呢個 L stand 定係一個 fixed stand 啦，好多時同學咧就我係咪都打咗我坐深啲，好似靚啲，咁大家都要留意下，究竟我而家呢套拳佢係打緊 L stand 啦，定係 fixed stand 嘅？咁如果一旦錯咧，都要扣分啊！唔好又話佢好似打個氣勢或者坐得好靚。OK 頭先講過啦，嗰個motion 錯啦。又係啦，雖然佢背住我哋啊，但係其實個 rising board 咧，你都可以睇得出佢都唔係打得正確嘅，因為咧你其實要係嗰個前腕啊，1/3前腕，佢而家嗰個位置咧頂晒籠咧，你咁樣睇咧係應該係個手刀位，即係 under fist 位擋緊㗎。如果你坐側跟啲，即係當然你唔可以估啦。而家你咁樣睇，OK 係咪咧？你坐側跟啲，喺斜啲角度咧係應該睇到嘅。OK， 好啦，呢個佢打錯咗啦。咁頭先好似打咗 sitting stand in between 啦，L stand 啦，打呢套拳好多時同學都混淆咗刀曬嘅。不過呢個動作真係扣0.2嘅。OK， 又係 high session 啦。好，今次正確翻啲啦。OK，好，咁同學都好努力嘅，咁有啲動作係特登表演嘅。OK， 好，sorry，好，係一套黑帶拳基壁嚟嘅。好，同學仔都打得好好啊！咁我哋咧又係啦，會嘅，要啲時間啦，遲啲。OK。
好啊，我哋之後啲套券啦，我哋同學仔交咗俾我哋啦，其實好有心嘅，我估佢哋都想睇翻下佢哋打嗰個套券個成績啊，或者我哋咧將之後會俾翻意見啊，及俾翻分，咁好歡迎大家在座教練啊，或者之後會做裁判啊，譬如啲學生都想我哋睇一睇喎，都歡迎交片俾我哋嘅 ，OK。好，咁我哋好快咧就講一講基壁啦。咁好，好基壁咧第一個動作啦，究竟佢有冇呢個X knife hand X knife hand X knife hand checking block？咁好多時咧有啲同學咧打咗中線啦，其實係前空即係空線嗰邊啊。OK。咁呢個好多時都會發生嘅，喺打基壁同學仔唔係好正確。好，喺我哋個association 咧個 low section twisting kick 咧係需要 hold 少少嘅，咁啊當然唔係直晒啦，同埋踢個位置唔係咁正確啦，唔會係 outside 個 body line 嘅，個對手喺前面㗎。好，咁呢個 fast motion fast motion 咁啊個節奏同埋個動作還是唔係好啱啊。好啦，比較爭議大就係呢個 double high section double archhand 啦。我哋嗰個association 咧，我哋係冇 sine wave 嘅，同埋呢個係 high section。咁我哋星期日咧係會有個實體班啦，我哋將會咧就去盡量去我哋叫做高呼個有啲可能特別嘅套拳嘅動作啦，咁大家可以一致翻嘅。好啦，我 bending wedding stand 啦，嗰個 face 即係嗰個 angle 唔啱啦，facing 嗰個位置唔啱，隻腳前面呢度。backward motion 啦，又係講嗰啲啦。OK， 好，好啦，如果就咁睇咧，佢個middle section side kick 而家呢個 position 啦，好靚喎，好直喎。但係如果頭先有冇留意咧，其實佢個 execution 個 trajectory 其實唔係一個 side kick 嚟嘅。sorry，佢係好似 turning kick 咁噶。咁樣咧，唔好因為佢個動作完結嗰陣時好完美啊，覺得咁你都要睇佢嗰個 trajectory，即係嗰個軌道啊，佢踢嗰個動作，究竟佢係一個 side kick 啊，定好似踢緊 turning kick 啊？好，擋唔擋到啦 ？L 聲嘅 guarding ball 啦，究竟係咪擋得好啦？好啦，好啦，一樣啦，佢個 turning kick 好靚喎，但係咧，其實佢個位置，佢個腳嗰個 angle 啦，嗰個 foot position 啦，即係個 technique 基本上就唔啱。好，佢而家係落咗 land 咗啦，落地啦，先踢啦。咁我哋係唔需要嗱，好多時大家打double archhand 咧都會做 side wave。我重新嗰次啦，我哋係冇 side wave 嘅呢個動作。好啦，好呢個動作咧係要睇但我哋知道個派可能有啲唔同嘅，我哋會星期日再大家演練，我哋去一個評核。咁但係咧，就睇到個 turning kick 其實都係呢個都唔啱呢個 knuckle 太高，唔係呢個唔係 upper punch 啦，呢個打 solar pass， 好多同學仔都打咗去頸啦，其實應該打 solar pass。Night shape 都唔得，呢個手唔係得。好啦，double shape block 啦，因為呢個色帶可能小朋友，尤其是小朋友好多都打，其實佢 double shape block 圓個 OK 喎，幾靚喎，但係又係嗰句啦，佢去打嗰陣時，佢個 travel 啱唔啱咧？佢個 project 係咪由下低打上？我哋唔係下低打上去㗎，我哋唔下低打上去㗎，所以都係錯㗎。好，跟住8步啦，8步都唔啱。好，不過好靚啦，都算打得同學仔打得好。OK，好，咁樣我哋咧會星期日咧同佢講次啦，我哋星期日咧都會做一次真實嘅演練嘅。咁我哋咧盡量去 synchronize 翻大家嘅
套拳，咁希望咧大家就知道我哋個要求嘅。好，咁我嘅今日嘅演講咧就present 咧就係到呢度啦。咁阿伍 Sir 唔知有冇其他嘢講咧？咁先啦。係今晚多謝晒 Andy Sir、陳 Sir 啦，同埋Alex、曾 Sir 嗰個演繹。咁其實佢哋都準備咗好多物料啊，咁同埋佢哋都分工嗰個時間管理都非常之好，同埋咧我覺得好有互動，因為有呢個有片睇，同埋可以一齊試下做 judge。咁嚟緊咧星期日都我哋會見面嘅，咁就係實體班。咁實體班咧，其實我就唔想再多花時間嚟講賽例啦。咁希望咧今日之後我都會再 send 翻個懶人包俾大家望一望賽例上嘅差異。咁其實大家都做過裁判咧，應該唔會太困難嘅。我覺得啦嚇，彩拳派嘅比較棘手之處就喺嗰個裁判多扣分例之中，因為我哋好多時都會 focus 我哋最硬眼咧叫做睇到嘅錯處，咁所以咧就淨係計咗個0.2，其實就真係唔係淨係得0.2嘅，因為喺你哋固有嘅扣分例裏邊咧，2分或者1分咧已經係好重罰嘅，因為你得30分或者得15分，咁所以咧要習慣我哋呢個0.2係咁扣，佢可能左邊啱右邊錯都要分析得到，咁所以咧你個手眼協調咧同呢個打機嘅差唔多嘅，係要好撳得好快嘅。咁好啦，我講一講頭先 Andy Sir 講嗰個0分條件。今次對於裁判長，我對大家裁判長呢個0分條件嘅要求係相對高啲嘅，即係話我希望喺裁判員睇唔到嘅情況底下，你必須要 spot 到呢一樣嘢，因為佢哋你理論上應該係最有經驗嗰一位啦。而如果你發現咗有0分條件出現咗嘅話咧，你雖然唔可以用你嘅身份或者你嘅權力去改變佢哋嘅分數，但係你一定要提點佢哋咧。我見得到，你哋有冇人見到？通常佢都會翻嚟同你講係啊，怪怪地嘅，不過我唔知嗰個係咪0咯。咁嗰陣時你俾膽佢俾0咧就得㗎啦。咁所以咧裁判長真係睇緊呢個6樣嘅0分條件。咁我哋星期日係會練呢一樣嘢嘅，係針對，因為其實嗰個0分條件咧，我相信同大家，因為其實我睇過吹派同埋維也納派，大家都有0分條件嘅，嗰啲咩停你2秒啊、mix 咗套拳啊嗰啲，我唔多講啦，因為好明顯嘅。但喺我哋嘅派系裏邊，一個頭先 Andy Sir 花咗好多時間講個 deviation 同 variation 咧，確實真係喺我睇過你哋啲例咧，唔係0分嚟嘅，所以要搞清楚。同埋頭先所講嘅 variation，即係偏差，即係唔係偏離啊，偏差，只要大於一個膊頭嘅偏差，我哋就當偏離㗎啦。咁所以咧呢啲嘢咧唔想搞到選手咧輸咗都唔知咩事，所以呢個咧最緊要咧要做翻呢個調合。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頭先 Andy Sir 都講過咧，一啲各派唔同嘅可能 sine wave 嘅演繹啊，或者一啲打法嘅咧，其實我已經有個錦囊㗎啦，唔使擔心我哋唔會由 Chonji 打到通溜嘅。但係咧，我哋會淨係拆嗰啲招出嚟，例如 side kick 你係打出嚟定收腰定係冇手勢，例如有冇 sine wave，例如呢個係踏步定係線步，咁呢啲咧我哋可以喺星期日嗰度統一一下。咁至於今次其實頭先陳 Sir 冇講嘅咧，就係關於俾 warning Juliana 同埋 foul Kamchana， 我哋嘅比分咧係有一個 gesture， 有一個手勢去示意嗰8種唔同嘅 foul， 嗰8種唔同嘅 warning 同埋5種唔同嘅 foul 嘅。不過今次因為大家咧有好近似嘅動作啊，所以我都省卻呢一樣嘢啦，呢學嚟其實係冇用嘅。21號之後，咁所以咧我哋都唔需要做嗰啲咩跌落地啊、撈啊、出界嗰啲動作。咁我哋係有嘅，不過我哋都可以無視呢樣嘢。反而咧，我哋想大家裁判做搏擊嘅裁判知道乜嘢係要want，乜嘢要接受，同埋乜嘢係就嚟出事，我哋要識得 visualize 呢啲嘢咧，衝埋去stop 呢個意外嘅發生。咁多謝晒各位啦 ，thank you for everyone for coming，多謝晒各位。咁唔知大家可唔可以開鏡頭，我哋影張 group photo 咧？咁我哋跟住就開完結啦，唔該晒。Whatever is
see you in the competition or see you on Sunday. Bye bye. Okay. Bye bye. Bye bye. Thank you. Bye. Thank you. Bye bye.